力又失戀啊！呢個第4次啦喎，我都唔想㗎。每次一穩定落嚟就周身唔聚財，好似俾嘢咬咁啊！咬喎，咬啊！周身痕咁就啱啦。你知唔知點解？因為人類從根本上就有一種亂命慾。你以為人類想自毀？錯晒啊！係因為每日返工放工食飯屙屎，無限輪迴悶到抽筋，所以我哋先至會喺其中每日咁樣搏命咁樣揾唔同，換早餐店、換手機殼、換女朋友，呢啲新鮮感帶嚟嘅巨大快感就係亂命慾。你唔係渣男，你只係順應天命嘅高級情感玩家啫。照你咁講，我呢一挺就叫亂命慾咯喎。完全正確，你唔係渴望失戀。你係渴望喺重複嘅戀愛循環入面，體驗到每次新鮮感帶嚟嘅痛楚同甜蜜。咁你呢一個亂命慾又係幾時諗出嚟㗎？琴晚咯，係咪好震撼呢？梁子溝女係上個禮拜，屎坑哲學係琴日，我明晒啦。明乜嘢？原來我每次失戀過嚟，你都會製造一啲新嘅理論嚟招呼我。表面上係我喺感情上面不斷重複，但係實際上係你利用我呢條水魚去創造一啲新嘅歪理，去滿足你自己嘅亂命慾。啊，噓，好朋友之間點可以講水魚嘅呢？你啊，每日困喺呢間叫求其嘅工作室，每日咁樣求其過日神，你就係等緊嗰啲唔同嘅水魚上門聽你噏嗰啲唔同嘅廢話。其實真正你係透過呢種咁樣嘅新鮮感去滿足你自己巨大嘅慾望，你先至喺度滿足自己亂命慾嗰個。喂，咁你聽日仲嚟唔嚟啊？你估下，新鮮感啊嘛〜